點解話我呢度先至係真正嘅源頭批發啊？因為我有自己嘅手壓加工廠，從買原料到加工一條龍，全部都係我自己獨立完成嘅。就好似呢3條今日啱做出嚟嘅手壓，一條都係批發噶。呢隻係海南之謎手壓，就同佢嘅名一樣咁靚，望落去水潤通透，好似一汪清澈嘅藍色湖水，顏色均勻又清透，戴喺手腕上優雅又溫軟。呢隻係焦米米嘅雞油黃翡手壓，邊有人會唔中意啊？白淨嘅底子，膠膠潤潤，半圈黃色好似豐收嘅麥穗咁，又溫暖又明亮。呢隻係紫羅蘭手壓，底狀膠膠潤潤，顏色好夢幻，係嗰種清透嘅紫色，就算喺自然光下睇都唔會失色，真係優雅又浪漫。如果你都想體驗源頭批發價嘅高性價比啊，咁就記得留個圈口俾漣漪啦。